普康黑鑽，知道已經重傷之中，要佢踩車嚟普康，加上哇幾次黑雨，個路面情況並不樂觀，哇！唯有安全第一，慢慢踩。離開嘉明，可唔可以停一停啊？離開。我未開嘉明啊，原來。好啦，開返嘉明啦，而家繼續追翻阿豬佬。究竟豬佬會唔會等我咧？應該唔會。咦，見到豬佬啦，豬佬係會等人嘅原來。係喎，我都仲有喎，你都未扯得晒喎啲蜘蛛網。緊要啦，有機會變蜘蛛俠，你應該覺得感恩。超級英雄。哎呀！呢個位，哎呀，太慢，爭啲吸車。哇！咦？係咯。喂，點啊？太慢唔得喎，哥仔。佢係針爬15嚟㗎，跑咩底啊？唉，真係幾忙啊！佢係傳說中最辛苦嘅針爬 EVO， 區一條黑鑽，竟然話淆底。黑鑽王都有黑鑽推車，難啦〜
個路感真係好大。有個見到個蜂巢哇！濕晒，有時太慢真係好鬼驚。但快唔到我覺得。都唔應該咁樣太慢，吸車啊大佬！你俾翻少少基本速度佢。我呢位特區啊？唔係嘛？double 單嚟喎。對唔住，係羅夫。緊要啦。係羅夫。同漢仔講啦呢句。漢仔呢個濕度超過17個就。計濕度啊！喂，如果落去停一停，我等一等啲泥。如果唔停都得嘅，停我等泥。想停就唔停啊！停啊！等一等啲泥，有啲唔舒服嘅感覺。等一等，成扎泥喺個腳板底度。我中意知人啲 boot 嚟做咩？可以防泥。係啊，唔會跌落去。係，即係有啲人着，即係好似阿山個東食咪着住啲高啲嘅 boot 嘅。今次試下開晒啲 compression 有咩感覺？開晒，即係改色停，玩下，啱啊！反正都買一份。係，根本上就係要咁做。好，行得。